每日靈修3分鐘。我係羅錫維牧師，第一城浸信會嘅牧師。詩篇23篇開始到今日，開始進入快板啦。在我敵人面前，你為我擺設筵席，好似聽到中國嘅琵琶十面埋伏咁啊，危機四伏。但係喺嗰個情況底下，可以神同我哋暢飲啊，擺設筵席，就證明咧我哋嘅嗰個嘅依靠係從神而嚟嘅，處變不驚，任何嘅環境我哋都可以面對。點解咁樣面對咧？就在乎你同你嘅嗰個牧者啊，即係耶和華，你嘅上帝，你認唔認識佢咧？你認識佢有幾多咧？你對佢嘅依靠係從你對佢嘅認識而嚟嘅。你知道咧，佢靠得住，佢實睇住你，佢實保護你，佢同你同在，佢甚至為你而爭戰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好似大衛咁講，我哋一齊喺呢個嘅兵凶戰危嘅處境裏邊，同神一齊舉杯飲宴。佢話你用油膏了我的頭。大衛王係皇帝啦，所以喺舊約聖經裏邊，先知、祭司同埋君王咧，都用一個膏油膏佢嘅頭，即係表示一種嘅委任啊，一種嘅委任嘅一種嘅儀式嚟嘅。大衛話喺敵人嘅面前，你膏了我的頭，膏了我的頭，你宣告指明我係你嘅僕人。無論你係君王，你係先知，你係祭司都好，都係神嘅僕人嚟嘅嚇。咁你話咁我又唔係祭司，又唔係先知，又唔係君王，咁油膏油咁關我咩事啊？喺今日我哋作為基督徒，作為神嘅兒女嘅嗰個處境裏邊咧，呢個神嘅膏油係指聖靈嘅膏抹，聖靈嘅恩賜，聖靈嘅臨在，神嚟到去委派我哋，指派我哋去服侍佢，做佢嘅僕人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係神所膏立嘅，其實我哋都係好似呢一個嘅先知、祭司同埋君王一樣，我哋有神嘅膏油膏抹，並且俾我哋有能力嚟到去為主作工嘅。呢個係君尊祭司嘅職分，記唔記得啊？係俾每一個嘅基督徒嘅，所以你同埋我有呢個君尊祭司嘅職分，就面臨大敵嘅時候，神託付俾我哋，哪怕係幾艱難嘅任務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靠住神嘅嗰個膏油聖靈嘅能力，我哋足以應付，而且應付且有餘。